哇！佢呢個搣得靚喎，你睇佢呢個搣得幾靚。我呢個咧就搣得肉少咗啲。哇！成嚿嚟啦，不如哇！好嫩啊！嗰啲雞肉，就算雞胸呢部分咧都係嘅喎。very good，啱啱食飽啫，就真係啱啱食飽啫。喺隔離呢個特產店，我哋買咗啲豆腐花試下嘅。呢個咧係客家佬豆腐花，3蚊一罌嘅啫，好抵食嘅。嗱，原來真係攞荔枝木嚟燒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話俾大家聽，因為行落啲咧係會見到有荔枝樹㗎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大家估下我而家喺咩地方？我而家咧就喺羅浮山腳咁啊！我哋今日嚟食土窯雞。咁啊，話説係咁嘅，上次咧我哋咪曾經嚟過惠州拍攝嘅，不過當時咧主要係攝喺惠城區啦，同埋大亞灣嗰部分嘅。咁咧，我哋今日應該會2到3集影片啊，就留喺惠州、龍門同埋增城呢度拍攝嘅。咁啊，我哋第一餐就係呢個啦，幾震撼，食燒雞啊！呢個燒雞咧係咁嘅，嚟到呢個餐廳咧，基本上個個都會點噶啦。咁阿服務員阿姨姨咧就即刻喺個廚房度攞出嚟，係啱啱燒好嘅。哇，幾多煙，正啊！咁咧呢度咧係冇讀餐牌時間嘅，主要係2道菜式為主嘅啫。第一個燒雞啦，咁啊雞嘅內臟啦、豬肉啦。係呢幾個。鳳爪啦，呢啲基本上其實都係喺個坑裏邊燒出嚟嘅。再嚟就係豆腐啦，豆腐有釀豆腐啦，小魚乾煎雞蛋、白切腐竹，簡單嘅菜式。土窯咧就即是話喺個坑裏邊焗熟嘅雞，有少少似以前嘅叫化雞，類似咁嘅形式。唔知咧有冇機會咧過去偷睇下佢哋點煮咧？食雞啦喂！好啱先咧，嗰個服務員姨咧就好主動想幫我哋撕隻燒雞啊！攞呢邊攞。佢話好熱嘅喎，咁但係咧我哋執意一定要自己嚟。哦，自己嚟。而家咧係聞到好香嗰啲香料嘅味啊！哇，呢雞幾靚喎，幾實淨喎，唔係一搣就開嗰種喎。呢種係土雞啊！土雞啊！哇，幾大隻雞髀！嚟，我擺低，我幫你搣埋佢。好，搣。出力。哇！嗰啲汁。哇！佢呢個搣得靚喎，你睇佢呢個搣得幾靚。我呢個咧就搣得肉少咗啲。哇！呢個雞咧嗰啲肉咧好緊實㗎，唔係嗰啲後生雞喎，即係唔係嗰種速成雞咧100日出欄嗰種喎。睇下嗰啲骨係咪？哦，同埋雞皮下邊啊，唔算話好肥嘅。通常咧，以往我哋食雞髀咧，或者快餐店啊嗰啲咧，呢部分咧全部都係肥膏嚟嘅，全部都要搣翻出嚟啊嘛。佢冇喎，甚至乎我覺得咧呢隻雞咧瘦過頭啫嘛，係啊，一啲肥肉都冇，係嘛？梗唔係肉肥雞啊，就係咁簡單幾隻雞啊，而家就咁攞上嚟，裏邊咧係有一啲醃料嘅嗱，大家再睇下皮下脂肪呢部分咧，即係幾乎唔肥嘅喎。試件雞皮咧，啱啱好燒到。哇！嗰啲味咧，好野味。呢啲係究竟係咩調味料咧？有啲搖雞粉味。佢又唔似五香粉嘅喎，嚇。佢嗰啲皮咧，我啱先食過少少啦，唔肥咧，但係又好滑嘅喎。咧就係呢一部分啦。佢唔似咧我以前食過快餐店啊，或者其他嗰啲雞嗰啲皮咧，佢係會肥啲嘅，好多不規則嘅皮下脂肪嘅。呢個咧係幾乎冇皮下脂肪嘅。再點少少汁，哇，超級正！佢呢啲唔係炸，係焗出嚟嘅，絕對唔係炸嘅，唔會咁樣嘅。咁喺燜緊雞嘅時候咧，呢個腐竹亦都上咗嚟，呢個叫白灼腐竹。偷偷試咗一條，呢啲腐竹同我哋喺市區食到、廣州食到嗰啲完全唔同嘅喎，佢係爽口嘅喎，咁過癮嘅喎，係啊，
佢唔係話嗰種腐竹咧，因為眾所周知啊，呢啲應該係鮮腐竹嚟嘅嗱，我估㗎咋嚇。我哋廣州市嗰啲腐竹係炸過乾身嘅，咁然之後就煮翻開噶嘛。如果呢啲係鮮腐竹嘅咧，可能正因為咁就爽口，再加埋少少呢啲咁靚嘅雞汁，哇！食過咁多次燒雞，喺市區嗰啲點同啊？呢度呢啲雞通山走嘅係嘛？應該係最好食呢次。哇！你要咁遠過到嚟？呢個餐廳咧，唯一一個唔好處就係外邊嗰條高速公路，唔叫高速公路，嗰條國道啊！哇，廣汕非常得人驚。嗰啲大貨車咧，全部都係大貨車圍住你。你有冇試過揸車揸到全部都係大貨車圍住你嘅？喺外邊就係咁樣，好得人驚。所以如果嚟呢度嘅觀眾咧，唔好慳嗰少少，唔好似我哋咁樣，唉慳嗰幾廿蚊。即係佢其實喺廣州啊，開高速過嚟都唔平嘅。如果咧折中少少嘅辦法，可能啊嚇，就係去到增城仙村嗰度嚟換上高速就平啲。啲老人好鹹啲。食雞啦，嗱呢個係雞錘嗰部分啊，肉係夠硬嘅，但係咧就皮就少啲。試下點埋佢哋嗰啲汁。爭啲唔記得講呢個蒸飯啊！但係近10幾年咧，廣州多咗好多客家菜餐廳啦。咁客家菜嘅餐廳裏邊嘅白飯咧，唔同我哋粵菜餐廳、廣東菜餐廳做得咁 hea。大多數咧，佢哋喜歡用蒸飯。蒸飯嘅好處因為大煲煮啊，所以咧佢啲米粒啊更香同埋唔會咁爛咯。同埋我最中意咧，佢哋蒸飯嘅原因咧就係你可以夾少少菜。夾少少菜擺喺飯面上邊，咁然之後咧再撈嚟食就好啦。另外仲有一個地方咧，大家可能唔知道啊，因為我以前工作嘅原因啊，我知道呢度近增城啊，仙村嘅米係好靚嘅，係食雞翼啊！嗱，呢隻雞翼啊，睇上去好誘人啊，究竟同平時炸嗰啲有冇咩唔同咧？如果講嘅雞身咧食唔出咧，到雞翼就應該食得到啦。如果係炸嘅話咧，佢可能會更乾身啲嘅。嗱，大家睇下呢個角度嚇。如果係炸嘅話咧，佢成隻雞翼都會變晒色噶嘛，係咪？但係咧，因為係焗喎，咁呢部分其實你係焗唔到噶嘛，只會有呢部分咧變咗色嘅。咁啊，呢一個咧就判斷佢係咪真係土窯雞嘅一個好大嘅標誌啊。咁當然啦，人哋呢度係唔需要呃你嘅嚇。但係如果翻出去市區，佢話我係土窯雞，你睇下雞翼就可以分別得到嘅。好美味啊！隻燒雞翼，佢裏邊嗰啲味料咧上晒去喎。嗱，如果講到滑咧，啱先食雞髀嗰部分都滑啊。但係如果講到味道分佈得好，啲肉夠緊緻咧，雞翼就少唔到啦。因為佢用土窯嘅辦法咧，所以喺雞翼裏邊並唔會太乾。食完雞翼咧，個口有少少鹹喎，咁又再滗一羹飯。very good。最後咧，我就想試下成隻雞，可能係最公認唔好食嘅地方就係個雞。我試下呢個又有幾鞋啦。哇！一咬就開喎，嗰啲雞肉唔使似嘅喎。個雞胸呢部分應該係雞胸啦。另外咧，佢嘅雞胸其實唔算好大喎，嗰肉肥雞嘅雞胸係大，呢啲好似冇乜肉咁嘅雞胸。接落嚟不如就成隻嚟啦，剩翻啲肉咧，會唔會係整隻雞裏邊最惹味嘅一部分咧？非常 juicy 啊！我已經唔知有幾多年未食過咁美味嘅雞，應該可能以前同啲同事咧喺增城啊嗰啲農莊可能食過啊，但係市區嘅話咧冇可能。無論從雞種啦，到做法嗱，你話雞種嘅話咧，如果喺市區都可以揾得到我買啫嘛，係咪？但係如果做法咧，你喺廣州市區係冇辦法用土窯呢個辦法嚟做得到噶嘛，係咪？哇，成嚿嚟啦，不如哇，好嫩啊！嗰啲雞肉，就算雞胸呢部分咧，都係嘅喎。very good。咁啊，我哋差唔多食飽飽，個雞已經俾我哋食晒啦。呢度幾好啊，好過我哋上次去惠州嗰度景點嗰個餐廳。
上次好似使都要使成100蚊㗎，係嘛？係啊，呢度我估計都係嗱，呢個30蚊，呢個80零，咁啊白飯啊、剩啊各種加埋應該大概120蚊到啦，我估啊。咁啊，但係咧上次係景區嚟嘅，份量咧就冇呢度咁巨。呢度咧最震撼就係呢隻雞啊，同埋呢個腐竹咧，其實都好有特點㗎。咁但係除此之外咧，原來咧呢度其實係一個農莊嚟㗎。大家睇唔睇到我哋上邊呢啲係竹棚嚟㗎 ？Hello， 我哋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係121蚊啊！搖雞150啊，豆腐嗰個腐竹咧就30，咁啊其他嗰啲我就唔慢慢數俾大家聽啦。抵食，真抵食，雞非常惹味。咁餐廳呢個環境咧極為優秀啊！雖然佢係冇冷氣，大家可以想象到啊，呢啲地方咧到熱天咧都唔會太就好似面前呢啲棚咁啦。有剛才我哋坐嗰種連埋一齊嘅咧，又有呢種單獨嘅。而且咧呢度停車極為方便啊！大家要知道今日係星期3嚟㗎，大家睇下呢度已經停滿車咯喎。不單如此喎，嗱呢度好似仲有啲特產嘢賣㗎喎，係嘛？客家佬生水豆，咦呢個好喎，不過唔知會唔會成箱賣咧？同埋下邊仲有隻狗添，你有佢隻狗，啱啱食飽啫，就真係啱啱食飽啫。喺隔離呢個特產店，我哋買咗啲豆腐花試下嘅。呢個咧係客家佬豆腐花，3蚊一罌嘅啫，好抵食嘅。咁至於呢個咧就係酸梅汁15蚊一罌。咁至於老婆咧就喺度同隻狗玩緊啦。你睇呢度仲有隻好乖嘅拉布拉多狗。哇！我都好耐未食過呢啲咁樣嘅豆腐花。其實咧喺吉之島咧都有得賣嘅，不過唔同味嘅。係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早幾年啊，我啱學到揸車嗰陣咧，就試過開車去到花都梯面買過一次，都好好食嘅。因為梯面咧，佢哋嗰邊啲水啊比較硬㗎。係啊，真嘅。咁啊，所以咧，佢嗰度啲好似類似呢一種嘅豆腐花都好食咯。咁當然啦，另外一個好大嘅牌子就係客家佬或者客家婆，即係我哋而家食緊呢種。呢個咧係原味嘅。沙炒嗰啲沙嚟。豆腐花，你睇下幾靚。尤其咧啱啱食完呢個咁美味嘅搖雞，你話唔漏就假嘅嚇。再食翻一個咁靚嘅豆腐花，原先咧，我哋係諗住咁嘅，因為我哋得2個人嚟咧，我哋而家係未必會買豆腐花住。如果多人嚟呢度食搖雞嘅咧，強烈建議大家買1箱豆腐花。食搖雞之前咧，先食個豆腐花先 ，very good 啊！然之後咧，老闆娘就啱啱請我哋食呢個沙炒花生啊。冇買個碗就多啦。再嚟又試下呢個楊梅汁啊！啱先睇過啊，賣18蚊貴唔貴？原來咧果汁含量大於60%㗎喎。你一杯可以帶走㗎嘛？呢杯攞嚟放冰箱可以。哇！爽啊！乜嘢油膩都解晒啦！啱先食嗰啲，如果你係豆腐花仲未解到油膩咧，呢個解油膩，哇正！正嚟啊！冰爽啊，酸。哇！應該咧，啱先如果食搖雞嘅時候咧，配埋呢個就好啊。然之後食完之後再配呢個豆腐花 ，very good 啊！咁至於花生咧，因為我戴住牙套啊，咁啊唔食啦嚇，留翻個老婆慢慢食。呢個估到都係好食嘅，幾好啊嚇！飲杯呢啲好過飲嗰啲奶茶啊！廣州嗰啲平啲嘅奶茶都要13、14蚊都要㗎啦，已經係好平嗰種㗎啦。係啊，攬埋都19、21，甚至有啲28啊、31啊都有嘅。嗱，原來真係攞荔枝木嚟燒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話俾大家聽，因為行落啲咧係會見到有荔枝樹㗎。原來嗰啲搖雞就係咁樣做出嚟嘅，佢哋會用個錫紙包好，然之後擺落下邊嗰啲窯裏邊，咁啊焗咯，焗到嘅時間夠啦，咁咪攞出嚟俾客人食咯。真係攞荔枝木喎嚇，真係冇花假嚇。啱先我哋坐車上嚟，揸車上嚟嘅時候咧，經過一個小湖啦嚇，個湖咧邊邊都見到有荔枝樹喎。係喎，佢哋種啲荔枝樹唔係契嚟食荔枝，而係契嚟攞佢啲木㗎係嘛？咪荔枝都可以食，我梗係知啊。就要修剪。你
你到咁上下。但係今年啲荔枝仲未結果喎。咁啊，上次就講我從化嗰啲朋友，今次又到增城嗰啲朋友啦。佢哋話咧已經見到有荔枝啦，佢哋仲講笑啊話今年咁凍，不過咧預示着夏天嚟到咧，就係因為有見到荔枝啦。咁啊，其實咧今日天氣都幾熱㗎，唔好睇見咁。如果冇太陽曬住嘅話咧，朝早好似22度咧，但係如果呢個鐘數有太陽曬住咧，都幾辣肉嘅。咁話說呢個食窯雞嘅餐廳咧，叫做滿記窯雞、滿記土窯雞。好多客人都係去完羅浮山飽覽咗名勝風景之後咧，就落嚟呢度食窯雞嘅。咁喺呢度開車過去羅浮山咧，大概就係10零分鐘就到啦。反而如果開車翻去博羅嘅市中心啊，都唔叫市中心啊，其實嗰度叫羅陽啊，大概都要45分鐘到1個鐘頭嘅。咁啊，呢度係比較接近羅浮山嘅。呢啲呢啲係喎，嗱呢啲我都認得啦。呢啲呢棵龍眼樹係咩？呢棵龍眼樹。呢棵龍眼樹係啊，嗱呢棵荔枝樹啦，呢棵。荔枝樹係咁樣一片片嘅，佢龍眼樹咧係有呢啲花紋嘅，咁樣。你睇到佢一片咁伸開嚟，再分開咁嘅。繼續喺呢度行下，呢條路出翻去咧，係可以出翻到去外邊嘅公路嘅。不過即係我哋梗係會揸車過去啦。揸車出去算。嗱，呢個係咩啊？龍眼咯。呢個就係龍眼果，就未結果嘅。過2個月啦。過2個月。好多喎，真係呢度。7月到。而家係5月中咯，5月19定20咯，好多喎呢棵真係。好，咁啊飽餐一頓之後咧，我哋會繼續後邊嘅行程嘅。我哋而家應該會翻去羅陽嗰度辦啲事啊，即係博羅嘅鎮中心啦。你哋就當喺呢度過去40分鐘，啱先都講過啦。咁啊，今晚咧我哋應該係會翻到去龍門嗰邊啦，住一個溫泉民宿嘅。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係無意之中俾我哋發現嘅啫。龍門苑嗱，呢度寫住抗日戰爭、解放戰爭時期、革命遺址，呢啲都唔重要啊嚇。呢棵樹係叫做千年榕樹啊，個陽台好正喎。睇下有乜嘢設施啦。呢度鎖住嘅。首先第一個呢，就係呢個洗衣機，不過估計呢，我哋係用唔到嘅。用竹筒做嘅飯原來係咁嘅。我咁大個仔呢，真係第一次食啊！睇嚟呢度咁樣啊。點啊？